咁當我搭飛機啦，飛到香港嘅上空嘅時候咧，我真係非常之感動，因為自己終於翻到屋企啦，所以忍唔住咧都喊咗出嚟。咁但係就好奇怪啦，一落機之後，咦，自己翻到屋企，但係點解個感覺咁陌生嘅？然後翻到香港，我影咗呢啲相，就俾朋友話：你成個遊客咁㗎。我望住個餐牌，所有字咧我都識讀識睇，但係就硬係唔明佢寫乜嘢咯。咁我要凍華田走冰，跟住個夥計話：吓，凍華田走冰，咪即係熱華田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嘅 channel 啦，我係愛姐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咁我個 channel 咧主要係同大家分享下啦，我喺日本生活嘅情況啦，同埋講下一啲日本文化俾大家知多啲嘅。咁唔好意思啦，又係好耐冇拍片俾大家睇啦，因為咧我返 part time 都係即係筋疲力盡啦，完全冇精神拍片俾大家啦。咁但係藉住咧上個月咧，我就同老公咧返咗去香港1個星期，咁所以咧想透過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啦，我移居咗日本11年，發覺原來返到香港咧，其實對上一次已經係2年前。咁今次返去嘅感受特別深，好陌生啊！原來咧唔係香港變咗啦，而係自己咧早已經習慣咗日本嘅生活方式。我見到所有嘅中文字咧，我都識睇識讀，但就硬係唔明點解喎。咁好似咧有一件事就係第2日啦，一早咧同我老公去食早餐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好掛住香港嘅茶餐廳，所以一定咧要日日都要食啦，因為咧日本係冇茶餐廳呢樣嘢嘅。日本生活啦，如果你唔係喺屋企食早餐咧，好多人其實都好求其解決，尤其是要返工啦。咁多數咧都係去便利店買個飯團、三文治，全部都凍冰冰嘅。如果想食好少少嘅，可以去麥當勞或者 Starbucks 啦，但係未必日日都有咁多時間坐低慢慢食㗎嘛。喺日本咧有好多咧其實叫做 family-less 嘅地方嘅，例如 Royal Host、Joyful Gusto 等等啦。咁喺放假嘅時候咧，日本人一家大細咧就會去食早餐。咁平日咧就會係一啲日本太太啊、公公婆婆佢哋好得閒冇嘢做啦，咁可能就會約埋一班啦，去到嗰度一齊食早餐傾下偈。即係唔係而家新式嗰種茶餐廳，即係比較舊式少少噶啦。咁入咗去啦，咁我哋已經有少少異常，即係好似衣着啦，同所有人都唔同啦。跟住雖然我係講中文，但係咧都好似啲人會覺得講啲廣東話有啲怪咁樣啦。跟住就望住我，但係坐低咗之後咧，我望住個餐牌，所有字咧我都識讀識睇，但係就硬係唔明佢寫乜嘢咯。咁因為咧早餐咪有 ABC 餐，跟住咧佢會俾你揀好多嘢噶嘛，我就係唔明啦，究竟嗰個 ABC 餐佢個 main 即係個主食係乜嘢，跟住另外再揀，我完全睇唔明咯。跟住咧我老公靠晒我噶啦嘛，佢乜都唔識噶嘛，跟住搞到好尷尬啦。咁我老公咪唯有周圍望下隔離台啊，周圍啲人食乜嘢跟佢哋咯。咁我老公咧就見到隔離台就食緊一個公仔麵嚟嘅，上面有個豬扒，咁我老公就咦好似好正咁喎，仲配唔知雙蛋有塊多士咁樣啦。咁我老公就就嗰個啦，跟佢啦咁，我又唔知係咩，咁我就同嗰個夥計講就嗰個餐啦，我唔知咩餐咁樣。然之後咧到我點嘢飲啦，香港最出名梗係凍檸茶或者係凍奶茶，我最中意嘅凍華田啦。我老公咧原來咧中意凍檸茶，咁咧後尾佢日日都飲凍檸茶。咁但係咧我咧喺日本咧通常飲凍嘢咧都會叫少冰或者走冰嘅。咁跟住咧我就同個夥計講我要凍華田走冰，跟住個夥計話吓，凍華田走冰咪即係熱華田咯，你嗌少冰啦咁樣。跟住我自己 O 咗，咦又好似係喎，跟住冇反駁佢啦。好啊好啊，唔該你咁樣啦。我覺得自己好多無聊白痴嘢發生咗啦。另外一個香港文化我已經係原來自己已經接受唔到啊！咁第二日咧，我就約咗我妹一齊去食早餐。咁好彩有阿妹喺度傍住，咁就唔使驚啦。但係咧，都係發生咗啲傻嘢嘅，就係去到個茶餐廳又係即係好地道嗰種茶餐廳。咁跟住咧，因為好多人好細間啦，咁就要搭台。咁其實香港人好普通嘅啫嘛，搭台，但係我已經係好耐冇試過搭台呢樣嘢㗎啦。就算我之前返香港都冇做過即係搭台呢個動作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冇搭台又好好搭台咯咁樣。跟住我呆咗，我同我老公搭台唔係嘛？咁跟住我哋就好不願意咁坐低咗啦。咁當時我仲影低咗我老公嘅相啦，你大家睇下呢個相，個樣呆呆地。
喺日本咧係冇呢個搭台文化嘅，因為日本人咧比較重視私人嘅空間，就算咧餐廳爆滿都好啦，佢哋寧願排隊咧都唔會同陌生人同台。咁咧同台個伯伯咧都喺度偷笑啦，即係笑我哋咁樣，即係禮貌上笑嘅，唔係嗰啲恥笑嗰啲。即係我就覺得啊，原來自己都已經變咗啦。有啲香港好地道嘅文化，我好似已經接受唔到咯。真正咁感受到自己嘅生活習慣咧係改變咗。咁另外有一件事咧，又係咧好明顯咧，我嘅生活方式已經係完全習慣咗日本嗰一套噶啦。咁就喺check in 酒店嘅時候啦，咁我入咗去房間，咁我就想去洗手間，咁就當時坐落個廁所板嗰一刻咧，我就平時咧係身在幸福不知福，因為咧嗰一刻咧個廁所板係凍到入心咯。但係平時喺屋企或者喺日本嘅洗手間咧，啲坐廁全部都係有暖板噶嘛，所以我應該要好好感謝自己日本個廁所板，要多謝佢，因為原來暖暖地嘅廁所板係咁舒服。呢一樣嘢咧，平時自己都冇察覺到。咁如果大家有嚟日本咧，應該都會明白我講乜嘢啦。咁我仲聽聞過咧，有啲小朋友咧係嚟到日本啦，超級中意個廁所啦，日日都成日走去個廁所坐喺個廁所板上邊，因為真係暖住個 pat pat 咧，好舒服，尤其是冬天。跟住仲有一樣嘢就係，我覺得自己完全都唔係香港人嚟。我啲朋友都話，呢個人咧係識講廣東話嘅日本人嚟，真係咧係傻嘅，真係我連搭巴士咧都係有困難啦。日本嘅巴士咧其實咧就係後面上車，跟住咧落車先俾錢。咁但係香港就相反啦，係車頭上車，而且係先俾錢噶嘛。咁而且仲有一樣嘢咧，個功能就係日本嘅巴士咧，如果你俾現金嘅話咧，冇散紙咧，佢係可以幫你唱散去，跟住然之後先再俾車費。咁但係香港冇呢樣嘢噶嘛，咁我就騰雞啦，問我妹點算啊？我咧八達通又好似唔夠錢喎，因為我記得搭嗰程巴士係咪廿幾蚊啊，定30幾蚊？咁咧我個八達通卡好似得翻十零蚊。咁跟住我妹話：哎呀，八達通必啦，可以付錢噶嘛，咁樣。嗰一刻我又覺得自己好白痴啦。咁譬如日本嘅 IC 卡啦，咁可能大家會用 ICOCA 或者係 Suica 啦，咁我自己就用 Pitapay 嘅。咁咧就係唔可以付錢嘅。你出閘之前咧，你譬如係唔夠錢嘅話咧，首先你要增值咗咧先可以出閘嘅。變咗呢一樣嘢咧，我係習慣咗日本嘅做法啦，所以香港咧原來八達通係可以付錢，我完全係唔知道。咁我一直咧都以為自己冇變啦，咁原來咧變得最多嗰個係我自己。反而咧，我今次翻到香港咧，覺得香港有好多嘢係變好咗喎。例如咧去機場啦，我記得疫情之前咧翻到香港係有一種怪味，好似啲好臭嘅煙味咁，但係而家完全冇啦，好似有種少少嘅即係香薰味道，同埋都幾好，同埋洗手間咧乾淨咗好多咯。咁同埋咧喺香港購物啊買嘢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啲售貨員嘅態度咧都好似比以前係好咗啦，咁當然啦，有少部分啦收銀，譬如便利店啊嗰啲咧，你抄錢啦，抄得慢啊，因為我而家咧好似大家嚟到日本咁樣啦，要數啲錢咧，逐個數咧就會好慢。咁嗰啲咧便利店嘅收銀員就超級唔耐煩咯。大家嚟到日本好中意去藥房，我喺香港咧都好中意去藥房，因為我好中意買嗰啲濕紙巾啦，咁所以我就掃咗好多翻嚟啦。咁唯一一樣嘢冇變咧，我就覺得係自己個胃啦，因為咧翻到香港食有好多嘢咧，食完之後覺得個身體係好舒服，好想吸收。例如咧有一樣嘢咧，我係今次喺香港日日都食，我同我老公都好中意，就係菜心啦。因為日本真係冇菜心，食完之後咧個人係好舒服啦。即係喺香港食嘢咧，好多咧蒸嘅嘢，譬如你飲茶好多點心都係蒸㗎啦，跟住你去食麵啦，全部都係煮嘅，亦都唔會好熱氣。但係大家咧嚟過大阪都知㗎啦，好多都係炸物嚟嘅，唔係天婦羅咧炸豬扒，跟住一係就燒肉啦，kushikatsu啦，又係炸。但我哋其實好少食嘅，因為太油啦。基本上我嚟咗咁多年，可能只係食過都唔知有冇5次。咁變咗喺香港咧食嘢會清啲啦，可以去茶餐廳食早餐，真係一個最幸福嘅事情啦。始終你食一碗暖嘅麵，食一個暖嘅三文治啦，因為香港嘅蛋治咧真係好好味，日本嗰啲係唔同嘅。
京都好出名啦，就係嗰啲雞蛋三文治，但係凍㗎嘛，就算佢熱都好啦，嗰個蛋嘅味咧同香港都係唔同咯。咁雖然日本嘅蛋係好味，但係整法咧我就中意香港茶餐廳嗰個做法。咁今集咧同大家分享嘅內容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咧都好似我咁啦，移民咗去外地，翻嚟香港嘅時候咧，有一瞬間覺得自己係陌生人嘅嗰一刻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分享下。咁今集咧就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